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翻返嚟今集嘅談期感謝大家好，咁喺依家錄音室好多人喎，喂咁同大家打招呼先啦。 Hello， 我係 Van 仔。 Van 仔 Hello， 我係 Simmy。 Simmy， 咁其實咧今日個主人翁咧係 Simmy 嘅，係啦，不過 Simmy 就我哋搞到好耐嘅，因為又卡又成，咁又緊張，咁就由佢個朋友咧就因為佢嘅奇怪經歷啦，其實個朋友同佢一齊度過嘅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啦，咁咧就叫個朋友朋友講啊 ，Van 仔係嘛？係冇錯。係啊，喂點啊？你嗰度唔使咁緊張先，放鬆下先。點啊？佢個個案係點樣情況㗎？其實最初就係佢不嬲都冇聽談期藝術嘅，咁佢嗰陣時就唔認識師傅嘅。係。咁其實就係我不嬲自己聽開啦。聽開㗎？其實我係偶然間有一次喺其他節目度聽到洪師傅做嘉賓。啊，真係好。係啦，咁跟住就開始去人肉搜刮洪師傅啦。其實我只不過嗰陣時係 like 咗嗰個 post， 跟住留咗個言係我好想再請師傅翻嚟做嘉賓喎咁樣，跟住點知師傅就自己 PM 咗話多謝我。咁好禮貌嘅師傅。其實好 surprise 㗎，即係開心嘅。其實即係冇諗過會佢自己突然之間 PM 我噶嘛，即係你想像好似一個大忙人咁樣，係啊。咪有時啲多謝啊嗰啲咧，阿師傅會自己做翻，因為始終咁樣咧，啲網友會開心㗎，係開心。但係好忙啊，師傅唔係成日，即係你唔好其他網友冇，喂點解我冇份㗎？我冇份㗎，唔係個個有份，即係隨緣嘅大家。OK， 係跟住就揾到我哋個台啦，係啦，開始聽啦。跟住之後，我本身仲要係驚添，唔夠膽聽嘅。咁係同師傅傾咗幾句之後，佢話你放心聽啦，唔恐怖㗎咁樣。好多都係咁，好多都係咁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就聽咗一集，跟住我就上咗癮咁樣。咦，恐唔恐怖咧？唔恐怖，但係最好笑嘅，我係用咗一個禮拜，由第一集聽到第26集，追晒咯。追晒，係呢下先痛苦。喂，有啲咧，佢就係聽到係零，即係通宵咁聽啊。我就係啦，如果唔係點可以7日入邊聽晒？OK， 多謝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就同朋友一齊上嚟。之後其實本身，因為本身我自己就冇乜特別嘅，即係我又唔覺得我特別黑仔啦。咁跟住一路都未有咁嘅衝動揾師傅嘅。咁係 until 我個朋友突然之間有一日就，我覺得係有少少無故地被炒啦。被炒，係啦，無故地被炒啦。咁跟住之後就有，跟住係嗰期就開始有談期感謝。咁跟住又聽到啲個案。好近期嘅啫喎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就跟住就諗住不如試下揾師傅啦咁樣。咁跟住就 through our radio，跟住係咯，咁就約見啦，係約見。咁跟住之後就見師傅啦。咁其實嗰次最初係咁，因為佢又完全冇聽過咧。咁都係我好介紹佢，咁所以我就陪佢一齊上嚟。係。咁跟住佢最初其實同師傅講係想睇下可唔可以令到佢嘅事業好啲啊！即係其實佢又唔係話 exactly 想要翻份工，佢只不過係想就算離開呢間公司之後都可以有個好啲嘅工作運啦。因為其實佢係做教育嘅，咁佢就想睇下可唔可以完成佢嘅教育之路咁樣啦。OK。咁跟住咁開頭就好簡單嘅，咁就講下呢啲，跟住之後就嚟就 OK 就走咗噶啦。咁跟住之後期到我哋係咯，隔咗幾日之後，突然之間咧有一日咧，Simmy 咧佢喺當時喺我屋企。係啊。咁佢突然間沖下涼暈咗。佢休克。係休克嗰隻。冇知覺。好恐怖。好 OK。即係佢仲要最慘嘅係我以為睇戲咧，啲人成日暈咧係眯埋眼暈噶嘛。又唔係。原來休克嘅人佢係擘大眼暈。嚇！咁佢係變咗佢好似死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好恐怖噶！即係你睇住佢個瞳孔放大。之前佢係冇，即係唔會話成日有暈啊，有成嗰啲。冇。唔係佢不嬲身體亦都弱嘅，咁但係未至於休克咯。未至於休克咯。嗰下驚嘅。
好驚啊！都未去到最驚，我知道。跟住你睇住佢瞳孔放大咁樣咯，咁跟住就即係好似睇戲咁樣，你就拍醒佢啦，係咁。咁跟住之後，其實最驚都未喺呢個位，最驚係後來救醒咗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擺翻喺佢張床度唞啦。擺翻係啦。咁跟住點知過咗2個鐘度，咁啊，梗係叫佢喺屋企休息啊嗰啲啦。過咗2個鐘之後咧，突然之間師傅咧喺 Facebook 度 PM 我喎。咁佢就係話佢有少少建議，就話不如叫 Simmy 做翻一啲嘢咁樣。咁跟住我嗰一刻就覺得唔係你知道佢休克啊嘛？嗱，詳細量唔講啦，費出街啦，一啲私隱嘢啊。但係師傅係有時係會知道一啲嘢嘅。係啊，即係平時大家講可能啫，你咩啫？但係你親身試過，應該知發生咩事。係 OK。咁 OK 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唔係最好笑嘅就係咧，師傅連我都 recommend 埋喎。咁我嗰一下就問師傅，我話又唔係我暈，點解我都要做埋咧？咁樣咁跟住師傅就話：原來呢啲嘢係近朱者赤嘅。咁明白。係啦。跟手就過咗嚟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又聯絡翻Radio 啦，咁跟住之後就上嚟做咗啲嘢咁樣咯。嗰啲咩我哋係唔會講，嗱唔講得。係啦。咁做完咧，其實咧有少少嘢，我唔知係心理影響定係咩，因為我識咗佢即係識咗 Simmy 咁多年咧，佢個人其實係不嬲都係啲好容易情緒好低落，一低落佢低落好耐嘅人嚟嘅。但係咧，佢今次發生咗咁多嘢咧，so far 我又唔見得佢有幾低落喎。活潑咗，係啊，跳脫咗成個人。係啊，即係我見佢都開心咗。就算因為佢而家病咧，其實個精神各方面都冇之前咁嗲。係啊，係咯，咁跟住之後，如是者佢就你又繼續行善積德啦，翻到去係喎，好多咯，係啊，咁跟住冇乜特別嘅，跟住師傅都係話叫佢俾心機翻工啊，嗰樣嘢咁樣。咁by the way 係琴日就係有啲新鮮嘢發生咗，我都未同新鮮流。新鮮嘢就係咧，我琴晚同個朋友食飯啦，咁跟住就講起阿 Simmy 失業啊嗰啲咁樣啦，即係就嚟冇嘢做啦咁樣。咁因為我哋都想睇下可唔可以平價啲，可以讀翻啲文憑啊，即係教育方面嗰啲啦，繼續進修。係啦。咁都貴噶嘛，但係咁跟住點知咧？我朋友突然之間同我講咧，話原來有啲途徑咧係可以唔使錢去讀噶喎。OK。係啊，咁跟住仲話可以介紹埋佢去讀添。咁我又唔知係點解，總之我就覺得佢啊最近好似越嚟越好彩咁樣咯。好運。係啦。就係咁咯。明白。即係之前聽你講話有個 course。係啊。係咪都係關於佢啲教育嗰啲嘢㗎？其實嗰個都係教育嗰啲另外一個 course 嚟嘅。咁因為佢係專教音樂，咁有啲音樂嘅 course 啦。咁嗰個音樂 course 咧，其實咧報名日期咧 suppose 已經都好問下啦。咁佢就報啦。咁但係點知咧佢報嘅時候其實都佢直情打個電話去問咧，當時啲人係同佢講過話就嚟過期。報好多次。揾咗好多咯，跟住佢又打去問，但係人哋都係話就嚟過期㗎啦，即係都未必會收你咁樣。咁但係後來就揾完師傅啦，咁跟住之後點知突然之間又收咗佢啦，即係佢係打電話嚟同佢講話，我哋後補收你啦咁樣。咁但係最好笑嘅就係佢收咗呢個電話，咁啱嗰一晚呢，我又同其他朋友食飯啦。咁多朋友嚟。咁跟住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原來佢都同 Simmy 一齊報咗同一個 course，佢仲要係早過 Simmy 報嘅。咁但係點知呢，就冇收到佢喎。OK。係啊，收之餘咧，咁我啲仲平咗啲嘛。係啊，佢個 course 本身係要成1萬幾咁樣啦，咁但係就exemption 咗佢一科，咁變咗佢就大概7000蚊度就可以完成啦咁樣咯。抵嘅，即係其實佢係無端端收咗佢。
仲要無端端平咗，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係真係奇怪啲嘢。係啦，係啦，繼續咩啦？繼續行善積德啦，做翻好人啦。係好運就會慢慢嚟㗎啦。啊，仲有樣嘢㗎，即係除咗多謝師傅，要多謝你㗎。多謝我。係啊，我哋上次你送咗2條頸巾俾我哋，好靚嘅。唔使，哇！咁講到個個行上嚟同我攞頸巾，我好大鑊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喂，咁好啊，今日多謝兩位啦。我知你病到死下咁啊，真係又咳又成入晒咪啲聲陰功，係啊，不過 OK 嘅，係啦。喂，咁之後咩咯？之後繼續行善積德，之後有啲咩好嘅嘢上嚟同大家一齊感謝下啊嘛，感謝師傅啊。睇幾時到我？學快啊！OK，咁好啊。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，電郵地址係 master.hongzai@yahoo.com.hk masterhongzai@yahoo.com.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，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.masterhongzai.com masterhongzai.com